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eo，一個將讀書研究到好似開外掛嘅學霸姐姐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好多家長都面對嘅煩惱。小朋友放學就坐喺書台前溫書，從傍晚捱到凌晨，愈溫頭愈低，但出成績表嗰陣都係好多科目唔合格。好多家長都好嬲，以為小朋友唔用心，態度懶散，仲會鬧你究竟溫咗啲咩？其實問題根本唔喺小朋友，而係佢哋嘅溫書方法一早已經錯咗。好多人以為溫書就係反覆睇筆記同課本，睇到眼熟就等於識晒。但教育心理學研究證實，呢種被動重讀只會令大腦有虛假自信，以為自己全部記晒，一到考試作答默書，個腦即刻空白晒。加上考試壓力大，大腦根本提取唔到知識，想成績進步，就要改用主動提取加間隔複雜嘅方法，可以準備卡紙，正面寫問題，背面寫答案，每日分3次，每次5分鐘，等小朋友自問自答，唔好偷睇，逼大腦主動回想記憶。溫完之後，叫佢用自己嘅話解釋知識點，將前後所學串聯起身，真正消化入腦。科學證明，主動提取記憶可以強化神經回路，就算考試緊張、壓力大，都可以穩定發揮，唔會失常。讀書唔係捱時間就得，重點要將知識刻入腦海深處。只要堅持呢個方法，2個禮拜，你會見到小朋友成績有起色，考試焦慮都大大減少。成績係靠正確學習方法練出嚟，唔係死捱苦讀嘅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高效率嘅學習方法同實用工具，幫仔女輕鬆讀書，建立獨立思維，記得關注或者訂閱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